我觉得最好都是投资翻喺自己度咯。叶欣欣 Iris 毕业后工作唔够一年就被公司辞退，激发咗佢创业嘅谂法。本身中意戴首饰嘅佢，只系用咗2000蚊嘅成本同采买入饰物嘅样板，影相放上团购网站，就成功打入东南亚市场。嗰陣時啱團購興起咧，咁就咁啱可以趕上呢個熱潮，一張相 send 俾佢哋啦，咁佢哋就可以即刻看得我哋嘅產品啦。嗰陣時最好嘅時候咧，一件即係一款嘅飾物咧，可以賣到超過5000件嘅。新加坡啊，同埋馬來西亞呢啲東南亞地方成功咗之後咧，我就即刻複製啦。咁我每日咧都會 send 超過100封 email 咧去唔同國家嘅平台嘅，那個方式咧係比較簡單，同埋咧就完全冇庫存同埋資金嘅考慮啦。呢套經營模式曾經令 Iris 月賺30-40萬，但係團購熱潮減退咗之後，唔少平台走數同倒閉，令銷售數字跌到得每月10幾件。Iris 更加試過兩年內冇收入，為咗重新起步，佢用咗几十万報讀商業課程，其後更加開咗 Morning HK Jewelry 喺網站同社交平台賣自家設計嘅首飾。覺得最好都是投資翻喺自己度咯，一定是我自己知識上有不足，所以我嗰陣時都會反省，我嗰陣時就太過沉醉於喺嗰個成功入邊啦，跟住就冇諗過之後或者下一步怎樣，即可能上完很多課程啊，或者看很多書之後咧，都發覺要穩打穩扎，自己有個品牌，以後咧你無論是什麼平台，你都可以啲客人都會跟住你個品牌去買嘢咯。Iris 透過網上直播、抽獎等嘅形式宣傳，成功吸引唔少客人。品牌成立4年至今，已經月入7位數字，而家更加開咗工作室，俾客人試戴同買首飾。市場上有大大小小的首飾店，它是怎樣面對競爭？我們會將全世界最快最新的款式帶給客人，也都會有很多不同的競爭者都可能會跟我們的款式，但因為我們的款式是最快，基本2個星期就會出一個新款，所以客人就會很期待追著我們的款式，還有我們拍片和影相方面都是落了非常多的心機，我覺得這方面是很難會取代到，也都是我們的5年保養是暫時得我哋會先會做到，因為我哋有自己嘅金工師傅，咁所以我哋咧就可以自己做修正啦。譬如可以做size， 如果你有大咗細咗，我哋都可以自己團隊去做翻一個修正啦，同埋一個維修嘅服務嘅。如果你係出邊嗰啲鋪頭，可能就咁普通攞貨，佢就未必可以提供到呢一種貼心嘅服務啦。